如果嚟香港旅行只係可以食一種美食嘅話，咁我肯定會毫不猶豫咁樣揀車仔麵。人均30-40蚊就可以食到咁有港式特色嘅美食，一麵多餸，簡直滿足晒我對車仔麵嘅所有要求啊！雖然佢哋嘅店面唔係好大，但係牆上面都貼住好多名人嘅專訪，好多人都唔知車仔麵嘅來源㗎喎。其實係因為以前好多嘅小販推住部車去賣麵，咁啲客呢就可以自己去揀麵啦、湯底同埋配料，呢個就係車仔麵嘅來源。我帶你哋去睇下佢哋嘅配料啦。佢哋嘅配料一共有40幾種，每種配料睇上去，哇，好誘人啊，好想快啲食咗佢哋落肚啊！咁我呢就點咗大腸啦、蘿蔔、雞翼、豬紅，麵就揀咗米粉，因為我覺得啲湯底浸過啲米粉更加容易入味，啲米粉索晒啲湯汁，好惹味啊！佢嘅瑞士雞翼，雞肉非常之嫩滑，滷得好入味，雞肉又一啲都唔柴。收穫老闆娘粉絲一名，5個餸都係幾十蚊咋，咁樣嘅一碗車仔麵就可以一次過食晒咁多港式特色嘅餸，咁你哋又會唔會過嚟試下呢？歡迎留言話俾我聽。